好啦，我頭先咧就畫完方形啦，今日咧呢個咧就係功課2圓形啦。咁圓形咧個難度係咩咧？點樣畫到佢真係有個圓形？因為通常咧啲朋友咧就可能畫畫下，我變咗一個橢圓形，又或者畫下，點解有啲奇怪咁樣咧？點解我畫極都唔圓嘅？呢個係通常大家嘅疑問，影嗰啲都唔好理住，通常就問點解我畫得唔夠圓？咁而家就簡單講，可以點樣畫圓啲？咁當然呢個要長年累月啦。咁有啲人一開始就可以畫到一個，咪即係有啲人練習過，你見到一嚟就一個純圓形喎。咁當然人哋係經過長年累月嘅練習嘅。咁如果大家一開始可以點樣做一個圓形呢？我以前個老師講嘅寧方勿圓，點解？首先畫翻個正方形先。我陣間要畫個示範喺度，所以咧我唔想嘥字，上面畫啦，正方形。當然啦，你話正方形方唔方嘅，咁你都好似頭先咁樣，咁自己咁樣度啦，我唔講多次啦。方形啦，然之後寧方勿圓啊嘛，方到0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再間啦，基本上咧大概就係一個圓嚟，跟住我哋慢慢再收細個圈咧，咁我哋就會得出一個圓形出嚟啦。好，嚟多次咯喎，唔 sure 嘅。首先我哋咪畫咗個正方形先啦。好，我哋係咪4條邊一樣？只要我哋個方形啱嘅話，咁首先我個圓形唔會大咗一忽出嚟先。咁我哋可以搵個中間點啦。係啊，大家真係好要求嘅，你可以喺度慢慢對下邊度係中間點嘅。咁但係時間關係，我唔對啦，你哋可以對嘅。你可以分做幾格先嘅都，個人我覺得啦。你可以咁樣間咁樣嘅。咁呢個其實就好跟睇大家嘅啫。呢個我真係冇乜所謂，我又你就慢慢一格一格咁樣慢慢整翻去，係啦。咁其實你已經見到中間有個圓形嘅雛形噶啦，咁就慢慢收咯。係啦，冇信心都係一樣啦，冇信心一嘢畫完嘅話咧，慢慢掃咯。咁你其實到後期咧，你自己唔使掃咁多咧，你就會其實有時見到我哋啲線咧好混亂咁樣咧，就會覺得俾人覺得你好冇信心畫呢樣嘢，即係你好有信心咧，啲人就會見到條線一筆過咁就得噶啦。咁呢個咧有啲冇乜信心嘅表現，咁但係初學者咧就我覺得畫到先，唔好理咁多，信心係積累而嚟嘅。即係起碼對一個 I 人嚟講，信心係要不停咁積累啦。我唔會一開始就同大家講好叻啊咁樣，我做唔出。係啦，我一個純 I 人嚟嘅。好，咁我着翻頭先啲嘢走先。都係一樣啦。畫嗰陣時千祈唔好咁大力，如果唔係你擦嗰陣時咧，你絕對會後悔嘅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已經畫好咗啦。我鏡頭應該冇歪啩，望望先。咦，
我鏡頭尾咗，點樣搞啊？睇下先，我應該要對住個鏡頭呢邊畫。係啦，如果唔 sure 大家，即係我覺得唔 sure 自己畫得啱唔啱咧，你可以企起身望一望嘅。咁有時咧，你近距離望嘢咧係唔啱嘅，即係嗰個角度，大家太習慣啦，或者去個廁所啊，出去飲完杯水翻嚟咧，你就會發現自己啲嘢有啲唔對路咧，就及早改正。離開望一望先，呢度。因為咧，你打直啦，同埋坐喺度望嗰陣時咧，尤其是張相放即跟嗰陣時咧，你好容易睇錯。通常我畫畫咧，張相咧就會放喺前面動直佢嘅。咁但係因為而家要做示範嘅關係咧，冇辦法，係啦，我亦都冇咁多個 cam，咁就只可以咁樣做啦。好。睇先啊，等我望一望 cam 先啊，因為咧影嗰陣時個 cam 都有少少歪，只可以大概啦，應該係點樣可以 set 到個 cam 真係100%唔歪咧？好似有啲難度。睇下先個 cam 望一望先，好，差唔多啦。多餘嘅線拆咗佢啦，咁當然你可以係再拆幼啲嘅，咁但係我而家唔搞咁多啦。好，同頭先嗰個影咧調翻轉，頭先嗰個影咧係依邊打過嚟噶嘛？今次唔係啦，今次咧個影喺度打過去，呢度打落嚟，所以咧你會見到呢度。頭先我哋個影咧係咁樣噶嘛？我哋今次咧，因為係一個圓嘅面啊，係一個弧形嚟嘅，佢個光咧就會順住呢度咁樣屈落去，係啦，所以咧個影咧，等我畫畫先啦。個影會唔會咁樣好 sharp 咧？唔會，唔會係咁樣，係啦，唔係黑白大廚，佢唔會咁樣黑白分明嘅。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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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佢咧會係兜住個表面一個波咁樣，佢個影會係咁樣嘅。好，咁如果我哋唔 sure 嘅，咁你咪照放支筆喺度，係啦，我個影最高點喺呢度噶啦，咁我咪呢度咯，咁呢度可以好輕力啊，好輕力，唔好咁大力，少少地好啦，大佬。呢個就係我哋嗰個影啦。咁但係頭先講啦，越暗嘅地方越深色啊嘛，深淺。我哋中間呢度咧，因為佢唔係一個起角嘅表面，所以佢中間呢度咧，佢個過渡咧係相對 smooth 啲嘅。但係個光係咪每次都係咁？唔一定，即係因為呢個光咧，佢應該係好近距離打落去嘅。咁如果佢越遠打嘅話咧，佢個光同暗中間呢個 blur 咧就會越開。OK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呢度你可以一開始你可以 soft 咗佢先，係咪？你可以一次過做咗個有色嘅面先，係啦。我頭先畫呢條線係因為要俾大家睇到嗰條嗰個影喺邊啊。咁樣其實係唔啱嘅，因為你見到呢條線咧就已經係冇咁好啦，只可以話係啦。排線係應該講排線。好。
畫翻個圓形出嚟先。好，我哋先前係講排線咁樣嘛，點樣做一個圓形嘅排線呢？你簡單嘅，慢慢屈過嚟，係啦，我畫疏少少俾大家睇，係啦，我只要咁樣慢慢屈過嚟，咁佢咪做到咯，一個慢慢弧過嚟啦。咁當然後尾到我哋快啦，咁我哋咪可以隻手咁樣喐咯，係啊，可以再慢慢填色啦。咁但係如果大家一開始做唔到嘅，唔緊要，逐層做，逐層做啦。我哋而家係啦，已經鬆開咗噶啦，逐筆嚟，唔緊要，我哋係慢慢嚟嘅，冇嘢係一步登天嘅。我都想，即係正如我都想中六合彩一夜暴富咁，但係夜晚早啲瞓會好啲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已經係做到一個 gradient 出嚟噶啦。咁我哋呢度慢慢再做深去咯，係啦。其實冇乜嘢嘅，最主要其實排線就係耐性咯。你有耐性嘅話，你點都一定要做得靚。所以有時有時睇畫咧，你會見到嗰個人心唔心急。心急嘅話，你有時會覺得佢個 detail 做得唔好。咁當然啦，有啲人係快靚正嘅，咁都係要練咯，係都要練，冇捷徑，所有嘢都係要練。你一開始睇嘅好準，但係你長期唔畫，咁人哋又會追上你龜兔賽跑嘅故事，大家明噶啦。好啦，good，咁就完咗，都係一樣啦。因為佢呢張台布佢都係有少少淺色嘅，你見到光喺呢邊打落嚟，然之後呢度佢有反光，所以呢度咧佢會淺色啲嘅。咁呢度咧就要淺色啲，咁我哋呢度咧會深色啲。咁呢度點啊？打多層咯，冇乜嘢嘅，疊多層上去啫。你越疊越深啫。咁佢又唔係黑洞，佢都仲係有深嘅可能性嘅。一黑洞啊，真係冇得再黑啦。雖然有啲難，我都知，唔使吐租我。好，大概就係咁。然之後物體同埋布嘅接觸，地下嘅接觸啦，黑啲嘅就睇你哋想唔想用呢一隻啦。我自己懶咧，我都係照舊揾翻我支八 B 或者六 B 都得。頭先試咗八 B 嘛，今次試六 B 啦，照舊。宇宙無敵黑都唔係嘅，我講嘅啫。好，因為今次呢個光咧打過嚟咧好近，你會見到呢個形狀都算深刻。呢度咧比較實嘅，呢度會比較虛，就係每次打咧都未必一樣嘅，起碼我係啦。咁就因為喐少少咧就好大影響噶啦。咁就大家睇餸食飯啦。唔一定揾呢張相嘅，即係你覺得我唔中意個光喺呢邊嘅，即係有啲人好熟悉，即係好習慣性，我個光一定要喺左邊嚟嘅，咁你咪自己 flip 張相咯，或者你可以揾另外一張相，網上其實好多呢啲嘅 source 嘅，咁你唔一定要攞呢張，你可以攞第二張都冇所謂嘅，係啊，因為我都唔知點樣，你可以喺個 YouTube 度 copy 出嚟嘅，我唔介意，反正我都係喺 Pinterest 揾嘅啫。係啦，咁基本上咧，係啦，基本上你個圓形打落去咧，你個影一定係偏圓，佢唔會變咗一個正方形嘅，咁所以一定係偏圓嘅。整埋針滴先，唔睇下，一支深色啲嘅筆係好用啲。
好啦，嚟到呢度啦，我哋就要開始睇邊度去 blur 噶啦。好，張紙唔係好夠位啊，其實佢應該要再長啲嘅。可唔可以喐一喐我個魔再過啲？你睇唔睇到？你睇下先，好唔好？哎，望一望先啊，都仲係睇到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好嚟到呢度，因為咧佢其實應該係要嚟到依邊嘅，咁但係咧，張紙唔夠位啦，我只可以大概嚟到依邊啦。係啦，大家都係可以睇下影同埋嗰個波之間嘅距離啦。其實應該要再落啲嘅，咁但係我已經喐唔到個 iPad 啦，咁就我做短翻少少啦。你哋當然就最好就做翻長啲啦。話晒我哋都要掃描係比較追求事實嘅嘢嚟嘅。好，我哋呢度咧係 blur 嘅，做翻個 blur。呢度開始最尾咧都係淺色啲嘅，都一樣啦。你做唔到咁樣掃出嚟，咁你咪慢慢排先咯。係啦，一筆一筆排，我哋都係可以嘅，慢慢嚟，唔使急，亦都唔需要最緊要快啊，慢慢嚟就得噶啦。一日畫唔完嘅，可以第二日收工畫。你中意畫一年我都冇所謂嘅。係啊，最緊要畫畫依家嘢，最緊要開心自己。畫完之後，你就會覺得自己好有成就感。好，就係咁。呢個係大家嘅功課二。好，希望咧今日呢個 sharing 幫到大家啦。中意嘅話可以 like and share 啦。當然你可以 subscribe 埋呢個 page，呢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IG 咧，我會更加開心啦。咁開埋嗰個 long 啦咧，就可以收到之後嘅教學通知啦。如果大家又同我一齊畫嘅，可以喺趣啦，因為我唔識讀嗰個名，或者 IG 嗰度咧就 post 翻你哋練習嘅相，同埋 tag 我啦，tag 我 Lim Drawing 呢個 account 啦，我見到嘅話我會記得覆大家嘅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。